髮型界嘅朋友啦，都應該去過無數咁多嘅 hair show 啦。不過今日喺呢度即將舉辦嘅咧，將會係香港第一個由藥廠破天荒舉辦嘅男士 hair show 㗎。咁希望咧可以俾大家睇到啦，其實無論男士女士，只要擁有健康嘅頭髮咧，都可以塑造出任何型格嘅髮型啦，為自己獨特嘅型格帶出一個新嘅形象㗎。咁今日喺呢個最精彩嘅 hair show 開始之前呢，咁我哋先有請 MSD 香港總裁劉思雅博士講一講美國麥沙東藥廠改善男士脫髮產品呢個品牌 Propecia 保康師嘅品牌理念同埋服務嘅，有請劉師姐。在座好多都係髮型界嘅專業人士啦，咁我諗都會好同意一個合適嘅髮型咧，對於我哋嘅外觀啊打扮咧，都係有畫龍點睛嘅作用嘅。咁時代不斷改變啦，我哋都係有工作啊，有好多唔同嘅社交場合要去嘅。咁我哋髮型咧都需要跟住改變啦。咁如果想我哋嘅頭髮髮型好多改變咧，擁有好多健康有濃密嘅頭髮咧，係一個必要嘅條件啊。咁我知道近年來啦，好多男士咧都係備受脫髮問題嘅困擾嘅。咁如果要徹底咁根治呢個問題，正確咁去處理佢咧，就必定要去揾醫生啦，作出專業嘅診斷同埋治療嘅。咁呢個都係我哋想帶出嚟嘅信息嚟嘅啦。咁多年以嚟咧，唔係淨係1999年啦，一路以嚟好多年以嚟咧，MSD 咧都係好致力同醫生啊同埋其他團體咧，係去合作搞好多咧關於脫髮嘅公眾教育計劃嘅。咁包括一啲係健康教育講座啦，或者去拍攝好多咧電視嘅教育宣傳片嘅。咁我哋嘅目的咧都係希望向廣大嘅市民啦，教育同埋宣揚關於脫髮嘅正確知識嘅，同埋我哋就最想咧就係鼓勵受到脫髮問題困擾嘅男士咧，希望佢哋咧係盡早咧係揾醫生去求醫嘅，係處理佢嘅問題。咁最緊要咧，我哋想帶出嘅信息係，千祈唔好亂咁嘗試喺坊間一啲咧冇醫學根據嘅方法啦。咁不單止唔可以醫治到佢問題，仲會弄巧反拙嘅。咁頭髮啦，都係我哋健康身體一部分啦。我希望大家都好好保護。咁好啦，咁不如我哋呢個時候咧，俾另外一輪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今日好開心邀請到男士脫髮關注大使鄭家榮先生上台同我哋傾幾個偈先。Hello， 你好。Hello， 其實咧你身為男士脫髮大使都年幾㗎咯喎，係嘛？咦，咁耐啦咩？我嘅資料好似有年幾咯。係啦，其實你有冇一啲特別嘅experience 啦，或者有冇啲感受啊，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其實咁我身邊呢啲朋友啦，差唔多年紀㗎啦，都有呢個問題，呢個脫髮問題。咁亦都喺即係我未知呢個之前啊，我未拍我未做呢個大使之前咧，亦都唔知道原來係咁樣，即係佢哋都會相信有啲坊間嘅傳聞啊，即係我最中意嗰句啦，白蘭地留返擺酒用啦，即係真係會有人去搽白蘭地啊，或者某啲人會揾薑搽條頭啊，咁乜方法都以為 work 啦，咁有啲係洗流水添啦，即係話係真係會幫你即係再生頭髮啦，即係話咁但係其實咧真係依啲都係 myth， 都係啲錯誤，即係我都會同你講，你哋或者揾即係專業嘅醫生，好似 MSD 咧就有專業嘅醫生即係諮詢服務，咁就介紹佢哋嚟睇，咁經過真正醫生即係幫助佢哋之後咧，治療之後咧，咁即係慢慢會有改善。咁咪反而就拖咗，本來可以唔使咁差嘅，但係你用咗錯嘅方法，咁啊嘥啲時間，咁無奈真係死咗嘅話，醫生都救唔翻啦，係嘛？係嘛？所以就嘥啲時間。明白，果然係咁樣，真係好全靠 Propecia， 佢哋有咁多專業嘅醫生啦，同埋有好多專業嘅諮詢服務，咁可以提供俾大家，可以令到大家有問題嘅可以及早解決到啦。咁其實家榮啊，你會唔會話平時咧特別由頭到腳啦，有邊一 part 自己係特別注意嘅？咁就 artist 要好注意自己嘅 appearance 㗎嘛。咁顧咗個頭先啦，其實由頭到腳都要注意嘅，但係顧咗個頭先啦。咁其實我哋拍劇啊、拍戲啦。咁好多時候都要黐頭套啦，要剃頭啦。咁其實我都會擔心嘅，即係焗得多，啲人話焗得多或者你刮得個頭多咧，會唔會再出翻嘅咧？我都要一陣間都要請教下醫生用呢個問題。傳聞嚟嘅啫。呢個應該都係咪醫生傳聞嚟嘅啫，係嘛？係，我平時即係都唔關事嘅啦，頭髮唔係因為焗得多或者刮得多嘅。
哦，唔會，咁就放心咁就放心晒啦，啦。即刻。不過嘉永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咧，若果有任何少少嘅問題咧，都可以即刻請教翻 MSD 專業所以嘅醫生嘅有乜嘢意見。事揾醫生最啱。冇錯啦。咁其實咧嚟緊咧，你會唔會自己個人有啲咩特別嘅心得？你覺得嚟緊呢一季其實髮型上男士咧會有啲咩特別自己喜歡或者個潮流？咁我而家梗係話喜歡短頭髮啦。我覺得今年係最流行係短頭髮啦。咁問題其實即係髮型對男士或者女士都好重要咯。咁你其實你想改變，你由長頭髮你想剪短頭髮，你都要有即係好多頭髮，即係一定要好健康嘅頭髮。咁轉個髮型先好睇咯。咁你就多選擇。如果咪嚟嚟去去，或者你都係或者要好短頭髮啦，或者要剃咗佢咯。咁好過咁樣冚過嚟啊，係嘛？都剃咗佢好。呢排好興㗎，咁所以都係永遠都注意一個健康嘅頭髮，咁你就可以有多好多選擇。無論咩時咩季，你要轉嘅都可以轉到。明白晒。咁呢個時候咧，好多謝嘉永今日同我哋分享咗一啲你嘅心得啦，同埋你嘅意見啦。咁不如呢個時候咧，我哋一齊欣賞下我哋嚟緊嘅好精彩嘅 hair show 好嗎？唔該晒嘉永。時候有請4位嘉賓，不如喺呢個巨型嘅 iPhone 掣拉一下。好，呢、個掣，好，我哋每人輕輕掂住先，我哋唔撳住。咁我數1、2、3之後，我哋就一齊撳咯喎，為今日呢個 iPhone 咧魔法師進行一個揭幕儀式。好，4位嘉賓預備咯喎，1、2、3。全港第一個針對個人健康護理嘅 iPhone 魔法師，今日正式登場啦！ Thank you， 唔該晒。咁不如我哋呢個時候有請 Kevin 鄭家偉醫生為我哋 download 呢個程式落呢部巨型 iPhone 度先。好，我哋撳一撳中間嗰個掣，易 download 咯喎。係。哇！我紅人呢一部仲好過我部 iPhone 啊！我部 iPhone 都冇咁靈敏添。download 咗啦。係 download 咗啦已經。哦，非常之好。嗱，咁大家睇到呢個 Apps 啦，主要有2個專為受脫髮問題朋友困擾嘅設計嘅一個 function 嚟嘅，咁入邊咧有2個特別嘅 function， 第一個咧就係脫髮情況自我評估啊，
而另外一個咧就係可以採用影相功能嘅我的生髮歷程㗎。咁咧，由於改善脫髮嘅問題咧，需要持之以恆啦，都唔係一時三刻可以解決到嘅。咁咧呢一個手機嘅程式咧，目的就係為大家可以處理頭髮脫髮問題時候咧，可以提供一啲更加多嘅資訊啦，亦都可以即時評估脫髮狀況嘅，同埋從而可以追蹤改善脫髮問題嘅進度，而得到最佳嘅治理效果嘅。咁我哋而家不如先有請皮膚科專科醫生侯嘉林醫生為我哋講解一下呢個 Apps 用處啦，亦都有請另外3位嘉賓可以先行退席，可以先坐低休息下先。咁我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喺即係醫治頭髮方面嘅一個經驗啦。咁其實好大部分嘅病人咧，好可惜地咧，雖然佢知道自己有脫髮嘅問題但係佢哋缺乏咗個耐心，亦都缺乏咗一啲嘅合適嘅提醒。好多時候咧，佢哋喺嗰3個月嚟講咧，我哋大部分嘅病人咧都冇接受進一步嘅治療。咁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可惜嘅事情嚟嘅，因為你知道即係頭髮唔單止係影響你自己身邊嘅人對你觀感啦，但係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影響你自己個人嘅自信同埋個人嘅自信呢個係一個自我營造好緊要嘅咁所以我相信如果你有一個好健康嘅頭髮嚟講咧，對於你嚟講你嘅生命咧會多咗好多嘅快樂嘅咁喺呢度咧我亦都同大家講下即係關於呢個Apps 嘅一啲嘅用法咧咁就其實我哋係最初嘅時候咧，我哋會係有一個咁嘅好容易咁去 download 到呢個咁嘅呢個咁嘅 Apps 咧，咁呢個咧就會有一個所謂嘅我的生髮歷程嘅咁而呢個所謂嘅生髮歷程嚟講咧，就係所謂嘅都係所謂嘅魔法師咧，咁裏邊咧其實咧就可以影相嘅喎咁你影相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醫生嚟講咧，我哋就特別係皮膚科醫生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需要喺透過相片嗰個頭髮嘅變化，咁嚟去評估嗰個客人嘅脫髮嘅問題嘅咁透過呢個咁嘅 Apps 咧，我哋好輕鬆地咧可以幫自己影相，或者有朋友幫你影相都好咧。咁然之後咧，可以睇到你嘅頭髮究竟你係一路叉落去又或者你食咗保康師之後一路好落去咧咁而亦都可以幫助到醫生喺唔同嘅時間，因為你可能未必真係好似嘉榮咁，你成日都可以有時間睇醫生。咁但係你可以用呢個 Apps 咧，你記錄翻你嘅頭髮嘅情況。咁對於醫生嚟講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嘅。所以我喺呢度係好鼓勵所有即係包括唔單止係你自己咧，或者係身邊嘅朋友，如果你哋真係有脫髮嘅問題嘅話咧好好善用呢個 Apps， 對你嚟講或者對你身邊嘅朋友嚟講咧，都係個好大嘅幫助。Thank you。Thank you，唔該晒。